12碼開波。好，呢個龍門守得幾好啊！好，第二個波嚟啦。嘿，係啦，咁叫守龍門啊，知唔知啊？將個波接住，唔好俾佢入到個網，唔好俾佢入白界。細佬行返後，唔係咁前㗎。再嚟，睇住自己個波。啊，好啦，係啦，啱啦，唔好俾佢入。嘿，哎呀，漏手啊，俾人入咗，黃嘉熙輸咗。好，爸爸今次射得勁啲嘅，大力啲，睇下維維收接唔接到。再嚟啦，今次係勁啲㗎嚇，睇下邊個接唔到個波啊！嗱，哇，好嘢，維維輸咗，爸爸入咗龍門啦，杜嘉熙，1、2、3，好，哇，接唔住啊，渣兩個都，爸爸一大力啲你就接唔住，睇準個波，再嚟，哇，想射死我啊！好，最後一球，好，猛虎衝力射球，睇住個波，必，哇，想射死個仔啊！咁鬼大力黐線啊！必，哇，謀殺啊！你阿爸想謀殺我啊！